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 Z.com Forex 全新嘅一個環節外匯伏擊手。我係今日嘅主持人，嚟自 Z.com Forex 嘅阿 Ray。嗱，咁呢個環節係新嘅節目啦，今期係第2集啦。咁咧當然外匯伏擊手嘅意思，當然就係埋伏於外匯市場嘅一個埋伏，睇下點樣去把握呢個入市嘅機會。咁當然我哋一定係繼續歡迎翻。有請翻我哋做咗中環呢個外匯市場數十年嘅鄭廣復先生，Patrick 哥。冇講，成日加個歌字嗰陣。因為收尾都我哋10幾年前都喺某金融機構都共事過啦。咁估唔到10幾年後可以喺翻 Z.com Forex 呢個平台嗰度，大家又所以市場好細嘅，係即係大家喺金融市場嘅唔同領域嗰度繼續發展。啱啱有個 crossover。係啊，即係同炒嘢一有 crossover，你就要注意啦。非常開心，因為都係做咗即係對外匯都有啲興趣啦，大家都中意睇下都幾得意喎呢個 market。咁大家可以大家傾下啦，分析翻啦。咁所以呢個節目咧，除咗一般嘅一個基本一啲分析之外咧，其實我哋個內容啊重心點啊都可能會放多咗一啲係圖形嘅分析嗰度。咁所以除咗我哋提供咗啲價位俾大家做一個參考之外，亦都希望喺個分析嘅入邊有一啲嘅即係我哋去做一啲圖形分析嘅時候，一啲嘅思路啦，一啲嘅睇法點樣去做啦，希望都可以灌輸到，即係或者係傳遞到俾其他人，大家一齊切磋下點樣做，好嘛？因為節目時間就唔會好長嘅，咁所以咧都事不宜遲，嗱去正題喎，好嘛？嗱，先講翻，都循例都要講下近排發生咩事嘅。咁市場呢排都係最主要2個事件啦。咁第一件事就應該係中東局勢嘅升級啦。咁上個禮拜以色列就突然間都真係去突襲呢個伊朗。OK， 咁咧就而家個情況，即係大家睇到新聞都見到都以色列應該個優勢好大喎。都咁冇啊！你都睇到佢伊朗俾人撳住嚟打啦。係啊，即係應該7-3、8-2嘅勢頭啊。咁再加埋美國總統特朗普都口頭上繼續支持以色列嘅呢個軍事行動。咁所以變相嚟講，個形勢應該更加一面倒落去。咁亦都市場都驚緊會唔會美軍真係落場啊？咁其實我哋睇到應該都唔會啦。你睇而家嗰個形勢咧，或者嗰個市場嘅反應咧，我唔知啊，可能特朗普上台之後咧就太多，喂，日日已經係市場或者投資者活喺恐慌之中。係啊，你再嚟，同埋即係以伊局勢或者嗰個衝突啊，都已經持續咗一段時間。咁只不過而家就係喂講到好似要滅國咁樣，當然唔係真係滅國，而係話哈梅內伊嘅政權可能要倒台喎，因為始終傾向係咁樣。咁但係呢個係咪其實市場都即係你俾我咁，即係有時我咁睇啦，你話避險，你睇好多嘅。喂，點解 yen 又唔升嘅？係嘛？咁美金叫做其實傳統貨幣啦，咁又唔係好升啦。你美債其實又唔係即係債息又唔係跌好多咗，即係啲錢係去晒邊咧？定係都唔關我事啦。同埋或者啲人都懷疑，且你特朗普真係成日講一句就即係第二日又唔係嘅。係啦。咁而家佢都話啦，即係話而家談判喂太遲咯喎，咁即係點咧？跟住又部署可能第3隻航母喺即係近住以色列嗰邊。咁係咪想有啲即係恐嚇性或者係點樣？即係究竟係逼佢埋台啊，定係逼佢死咧？咁即係伊朗啊？唔知。咁所以你而家做定反應咧係冇用嘅，因為你唔知個結果係點樣。好啦，咁所以我哋就睇第2樣嘢啦。第2樣嘢當然係新鮮熱辣，今朝早先至嚟嘅新聞啦，就係聯儲局嘅議息。咁當然係維持翻個市場預期，係維持翻個聯邦基金目標利率係4.25%到4.5%。嗱，咁就維持不變啫，但係個會後聲明同埋嗰個今6月份呢份嘅經濟預測咧，好似睇得好淡喎，聯儲局。佢唔係嘅，佢只不過因為你咁嘅嗱，你睇到一樣嘢咧，就係佢將個 GDP 嘅增長咧向下修訂，係0.3個百分點，去到1.4% 嘅今年啦。咁通脹率咧就向上修訂，又係0.3個百分點。咁嗱咁樣即係意思係咩咧？即係佢認為滯脹嘅風險增加，因為 GDP 即係增長下降啦嚇。咁同埋失業率亦都係稍為向上，即係上調咗0.1個百分點。但係喺聲明裏邊佢都講咧，個失業率仲係好低嘅。咁同埋佢都係注意咧就雙向嘅風險，即
即係佢都唔知個結果究竟係點樣咯。咁尤其是咧，你睇到嘅咧，佢冇喐到嗰個聯邦基金利率啊，仍然係3.9%，即係中位數。咁即係仍然係預測係減息2次，或者係話今年仍然有減息50基點嘅可能性。咁幾時減咧？或者即係佢擺定喺度咯，佢唔喐。嗱，我理解嘅，我覺得，因為而家市場咁敏感咧，其實你喐少少咧，市場都可以有一個解讀。即係佢費事俾你借勢，一陣間又話，因為特朗普又嘈佢噶啦嘛。咁變咗我唔喐咯，但係我喐咗其他 Fed Fund Rate，大家都唔知㗎。你佢而家仲 hedge 住嘅，就算你通脹依家3點幾啦，當你去到咁，但係4厘幾 hedge 住，即係都可以嘅。但係嗰方面佢又調低咗個 GDP 增長啊嘛。咁變咗另一方面係咪要減息咧？咁變咗佢唔喐，其實正常咯。咁即係其實就冇咩。咁你要睇嘅咧，就係要睇佢嗰個會議記錄啦。即係裏邊究竟傾咗幾多嘢，同埋咧你睇到會議聲明裏邊咧，會後聲明咧冇提到自己即係以依個局勢啦，只係話外圍或者國際環境啦。即係所以你睇到聯儲局即係比較上就係話我唔係 focus 喺嗰度，或者佢嗰件事件嘅影響唔係我主要關注，佢都係睇住幾樣嘢啫嘛。佢就係話主要睇咩咧？通脹個壓力啦，通脹預期啦，同埋嗰個勞動市場咯。咁而家都係 mon 住咗幾樣嘢咯。反正就消息公佈咗之後啦，即係始終都感覺上係即係俾市場嘅感覺就係有啲鷹派咗少少啦。即係喺度點陣圖，雖然就都係大部分都仲係企喺3.9嗰度，但係上面有一啲嘅委員都可能會傾向於再企後少少，唔好亂咁喐咁樣，所以反正係有少少鷹派嘅味道之後咧，美金就今日就有啲上升啦，咁基本上都修正翻上個禮拜嘅跌幅。咁嚟緊美金點睇？咁可以有啲咩部署可以做下啦？我嘅睇法咧就如果你從比較大嘅框架去睇咧，因為咧6月就嚟結束啦，仲有即係一半時間唔夠啦，即係 trading day 計就得9日8日到就完啦。咁進入下半年，咁我其實就一路都有即係研究下佢嗰啲 cycle 嘅，咁大概一個短嘅 cycle 係半年。咁你要諗嘅話，7月或者下半年非美係咁樣，係咪可以砰砰聲一路升先？如果唔係嘅，佢就一定係翻轉頭。咁有咩因素翻轉頭咧？咁你要諗啦。咁會唔會喺個息口嗰度即係有啲調整咧？同埋今日即係英倫銀行都要議息啦。咁一陣就瑞士都要議息啦。咁英國未知住，一陣我哋逐隻外幣講翻啦。咁所以我自己睇法咧，就係咧就非美升到差唔多，同埋已經有啲頂地咯。譬如你睇歐元嘅圖咧，譬如睇日線圖咧，其實都見到即係佢嗰個有個雙頂啦，咁有少少背馳啦，少少啦少少。咁呢度開始慢慢壓落嚟咧，就尤其是歐元就去到即係其實升多咗嘅啦。嗰陣時我哋睇好似上次講係1.15都好準啦。咁當然呢2個禮拜後好多嘢唔同晒啦，所以就佢升上去唔出奇，但係都慢嘅。但係咪可以維持咧？去到呢啲位，我覺得上面睇我當你去到1.2係一個大位啦。咁上面300點，咁但係下邊如果跌300點嘅，去翻即係比較低啲1.13、1.12咧，亦都唔係冇可能。即係嗰個機會率係相等嘅。咁同埋尤其是如果你將嗰個風險因素，即係中東嘅風險因素拍落去，你見到咧佢又唔係好喐啫喎。即係你可以撇除咗呢樣嘢先咯。咁息口嗰度其實就聯儲局又唔喐啦。咁即係所有嘅嘢你冇乜，即係基本面係冇咩太大改變嘅情況之下，但係你歐元又上咗去喎。咁咪平倉落翻嚟咯。同埋咧留意嗰個半年結咧，有機會我暫時判斷咧就係大膽去講就係話非美貨幣或者上半年或者下半年嗰個走勢咧，會同上半年嗰個相反。咁尤其是你呢啲行咗咁耐嘅話，反轉的話咧，就即係美金喺即係當然大嘅會穿咗啦。咁下半年係咪抽翻上去咧都唔出奇。咁所以就我會睇非美比較淡少少。咁你而家但係比較分化咯。依家即係個走勢唔同。歐元嗰個走勢就似雙頂啦。咁如果你上落嚟壓翻落嚟，咪去翻嗰條當係頸線啦。其實呢個位都準啦，大概1.1086啦，或者下邊嗰個1.10係65度啦，係大概呢位試翻呢位啦。咁穿嘅就再簡單啲量度落去，咪計數咯，拍落嚟大概去翻呢啲啦。咁望住咁呢去做先啦。咁你話真係要我逼我而家出手嘅，咪沽歐元咯。佢破到1.17嘅咪止蝕咯。咁呢個相對風險係低嘅。即係策略上咧就係話，
如果我乜都唔知嘅話，我唯一考慮嘅一定係風險控制你承受到幾多你咪做咯。如果係波幅好大嘅，降低注碼咯。再唔係咧，波幅好大嘅，咁即係話我唔需要等太長時間就可以獲利咁變咗我亦都可以用一個比較細嘅時間架構去做一個即係跟住啲 technical 去做咯。好，明白晒啦。咁就正如頭先所講啦，即係除咗比較位之外，亦都希望帶出Patrick 哥入邊有啲咩個分析個思路，點樣去即係傳遞俾大家都可以收到呢樣嘢。咁即係喺 Patrick 哥立場嚟講，就會睇翻淡少少非美啦，喺個中線、中短線。我知道上個禮拜上次都強烈建議個 yen。咁就我哋講 yen 之前，先講隻英鎊先好唔好啊？因為英鎊今日就議息啦。咁而家市場都預期翻個英倫銀行啦，預期翻今日維持翻個息率係4.25% 嘅。咁之後個英鎊，你話歐元會睇淡，英鎊係咪會跟住一齊落去咧？英鎊應該仲淡喎，因為你即係英鎊其實由今年1月一路升上嚟，即係升咗半年，個 trend 係比較明顯嘅。咁而家壓到條50天線，同埋都穿咗少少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就係上一次嗰個議息咧係5-4，5-4，5票係支持減息，4票咧就分化啦。有2票咧就建議唔喐，2票咧就建議減半厘。咁即係其實佢對嗰個即係你睇到咁樣分化法咧，就其實就係唔會咁快又突然間突然間有個共識，一齊減咯，唔係太可能咯。咁但係都要睇埋今次嗰個聲明。咁如果你話睇翻個通脹，佢都英國應該3.4%啦，5月份嘅通脹。咁你其實指標利率4.25%就其實一個百分點都唔夠喎。其實就係咪仲有得減咧？又未必，佢又唔減得。咁但係就即係睇情況咯。同埋佢個 GDP 其實都即係第一季嗰個都加快咗啦個增速。咁似乎又冇減嘅理由。咁但係呢個市場又咪睇你減唔減？有時啲嘢即係你價位你升咗咁多嘅話，都係要回噶嘛。即係你去到升咗成千幾，差唔多即係講得誇張啲，差唔多2000點噶咯喎，1800點你即係半年升1800點，但係10%㗎啦，其實都唔係太有嗰個 point 咯。即係除咗即係你話係嗰個之前就 hedge 住，即係個息率上係高啦。咁但係而家同美國一樣啦。咁你要稱啦，究竟美金就係一個關鍵位啦，大概100樓下啦，98呢啲。但係英鎊就上到1.34 336幾最高。咁你同上面嗰我都係睇140係一個比較大嘅位啦。咁你掂到嘅其實都係落嘅。咁而家技術上係穿晒位嘅。咁只不過就係有時我哋睇嘢咧，你夾硬要揾啲嘢去度咧，揾啲支持咧係揾到嘅。你而家見到咧50天線好似有支持喎，但係如果你抹走條50天線咧，或者抹晒啲平均線咧，你就睇唔到喎。你覺得佢會穿咗喎，好明顯個跌勢。咁如果你話唔係我睇50，有啲我整條100落去咪更加仲未到底啦，係嘛？即係但係一路跌緊落去。咁而家呢個樣咧就係首次咧係出現一個比較明顯嘅一個下跌信號。咁你稍為望落去咧嗰個10天線都有啲同20天線 crossover 係啦，都穿唔穿咧？轉一轉。但係主要係我睇呢啲棍咯，因為呢度都仲未穿嘅，呢啲棍穿啦開始。咁殺落嚟之後，其實睇到都係一個係咪十字星嘅形態？十字星就即係傳統講就係即係增持啦咁樣，因為開市收市都係嗰個位嘛，壓住落嚟咁。因為但係又逼近條50天線，你俾我即係講股咁講啦，咁啊晾住唔喐啦。但係佢整固之後會唔會一嘢就車落去咧？唔出奇。即係你睇可能嗰個時間上，譬如我睇小時圖可能會更加清晰啲啦。咁樣壓住咧就會唔會即係懟落去咧？因為今日議息啊嘛，咁睇下佢個通係點樣啦？會唔會因為即係中東局勢啊，而係有啲睇淡啲咧？依家市場反而有啲聲音係話英倫銀行要減半厘喎。咁呢個我又唔知咩理由，我睇唔到，因為佢同美國又暫時傾掂數啦。係啊，10% 傾掂數。咁英國同歐盟亦都即係喺嗰個漁業問題上，或之前話一路你唔好嚟我水域度撈魚啊，即係咁。依家就唔緊要，大家即係你喺我邊都得嚇。總之一齊做啦咁樣。咁似乎又好似緩和翻。不過我都係咁睇，即係個價位高啫，即係相對行咗一段，咁又去到一個即係半年結嘅時間，咁所以我睇淡少少咯。咁中間有反彈唔出奇嘅，但係就long term 嚟睇就可能要睇住，即係頭先日線圖上面嗰個頂位就係呢個唔係呢個8小時咁
我諗望住呢個咯，呢一棍嘅棍頂咯，呢、個棍頂係大概係1.3582，咁你當1.36咯。佢收得穿嘅，如果你1.36收穿，其實上面1.362咁都唔爭在啦。你破得到頂收市嘅話，我先至認輸咯。即係短期阿 Patrick 哥嘅意思就係、攞住上個禮拜個頂做翻個參考先啦，都係會偏睇淡少少啦。係咁好啦，咁我哋又去到下一隻貨幣啦。頭先就講日yen 嗰度情況啦。日本央行早兩日就亦都係議息啦，咁啊維持利率不變啦。咁啊延長咗個減持國債嗰個時間表。咁呢個日本央行個操作或者係個睇法對 yen 會唔會有啲影響咧？又或者呢排嘅冇啊，市場冇乜理佢好似，因為佢又唔係加息啊嘛。係咁佢都係其實佢只不過就係公布咗佢嗰個減少買債嗰個更加詳細嘅一個做法。咁之前都講咗㗎啦，咁佢講咗係6月會再 turn 㗎嘛，依家咪 turn 咯，一年傾一次啦，佢哋係啦，即係每季係減2000億日元啦。咁去到應該出年第一季嘅話咧，就佢整體個買債規模咧就去到只係得翻21000億，而家係4萬幾啦。咁即係整體持倉據佢講就係會減少16至17%。咁但係你睇到即係我睇法就係因為你而家日息即係日本個債息其實都升咗好多啦，相對嚟講啊，因為以前10年期債都0點幾啫嘛，依家去到1.5%差唔多嚇上過啦，1.6%都有。咁應該有啲吸引力會翻嚟，所以如果翻嚟你又冇供應嘅咁點咧？佢會放翻啲出嚟咯，即係其實慢慢要俾翻市場主導，因為日本央行債咗超過五成啊，即係最多時間。咁你其成個債市俾佢即係玩到借晒，咁冇你揸晒，你做晒莊，你自己炒得啦，冇人買同埋息口又唔吸引。咁所以而家就反而引翻啲錢入嚟咧，可能會即係對日元啊都係有一個支持喺度咯。咁所以但係技術上就依家仲係即係有一個佢慢慢熬住咯。咁你畫嘅話，可能係一個大嘅三角形啦，仍然係即係呢度拍落嚟的話，咁仲係大嘅話就未穿嘅嚇。上面就好似見到係146附近啦，下邊就由呢個對等關稅之後做到最低139上翻嚟，亦都有一條上升軌喺度喎。咁就上面146，下面143，係咪都可以喺呢個 range 嗰度做住先咧？即係我其實我都係會睇佢嗰個形態咯。佢係 sell signal 我先做咯，即係你而家咁樣夾上去咧，我睇緊，咦唔係喎，係 dollar yen 係 buy signal 喎，我又唔會走去沽佢喎。嗱日線圖唔係咁做，即係睇到係咁啦。咁你去睇我係要沽佢咁點咧？咁我咪揾你起碼你揾到。咁小時圖有冇咧？小時圖都唔係喎。你睇下呢啲，哇呢啲你基本上係 buy signal 強到不得了。呢度整多一棍又係強嘅 buy signal，熬緊上去。咁點啊？又唔沽得喎！我係要沽佢咁點啊？5分鐘有冇啊？咁如果你5分鐘都冇喎，咁你點啊？但係如果你炒5分鐘嘅，你知佢嗰個速度即係變化會快啦，buy sell 嘅轉換會快，咁你知道點做咪照做咯。即係唯有跟住咁做咯。所以有時唔需要刻意有 view 嘅，有時我哋即係呢啲經驗所談啦。你刻意我係要睇淡，沽佢擺喺度，跟住就即係唔理佢，結果就輸過金㗎啦。有反轉信號你都 ignore 佢，即係唔理佢嘅話咧，多數輸錢嘅，因為你忽略咗市場嗰個發展啊嘛，完全係活喺自己嘅世界咁揞住㗎。總之我睇淡，咁今日死得啦真係。咁你而家睇嗱5分鐘圖都冇喎，咁暫時我要沽佢，我唔喐住咯，或者等佢嘅幅度夠嘅，即係 intraday 又好夠嘅先去做咯。如果你真係你話講緊係未來可能1-2個禮拜點行咧，你睇下呢度會唔會挑戰翻嗰條下降軌咯？咁樣熬上去嘅話，可能即係咁嘅形態，可能有一棍會抽上去都唔頂嘅，即係掂到可能147啊呢咁嘅位啊，唔係篤波147嗰啲，即係掂到147就盡啦，咁翻轉頭咯，即係有機會係咁。咁就啱翻起河車啦，因為之前上一期啊 Patrick 都非常之睇好，即係中長線都睇好隻 yen 嘅走勢，即係都有機會向130嘅方向進展啦。咁就呢個應該係大方向嚟嘅。係啦，即係比較中長線。咁會唔會就係趁呢個上落嘅時間啊，撞得翻啲靚嘅位俾大家可以去入翻市啦。OK，咁就即係短期嚟講，即係比較即時嘅睇法咧，就應該就未必有個大方向，咁就可能要拉翻長少少喺個三角區間嗰度做住先啦，即係 Patrick 嘅意思。咁到下一隻貨位啦，咁想講邊隻咧？你想講好似係咪瑞士係咪已經係啦？即係應該就公佈咗議息結果咯。
睇個樣又唔好喐喎，究竟係咪減咗息定係冇喐咧嚇？即係望一望先啊，真係要睇下先啊，好快係見到睇下先啦，去邊啊？咦，仲未有嘅，未出嚟喎。唔緊要，你起碼睇市場反應都唔係好大。但係咧，你睇咧嗱，如果我計佢，因為而家市場預期減，咦睇下先，零嗰個係 actual 嚟㗎，好似係未出，好啦，唔知依家未知，但係就睇 Dollar Swiss 嗰個形態咧，就似係一個大箱底，咁亦都如果你用波浪理論去睇咧，就呢個係一個好完美嘅二浪，因為呢個底部就冇穿到之前嘅底，咁但係非常接近，咁啊最正啦，最好越貼近越好啦，咁而家抽翻上去，咁你唯一睇咧就係呢一棍究竟係即係你話 candlestick 去睇咧，就有冇穿到咧？咁呢度如果你話我唔係淨係睇呢啲嘅，我睇埋呢個candlestick 嘅，我唔識波浪理論啦。咁你咪睇 candlestick 嘅高位係0.8203，咁而家呢一棍就要睇啦。暫時呢個係做緊0.8208，其實穿咗少少嘅，收唔收到上去咧？咁樣咁但係收唔收到？因為佢嗱頭先講過風險控制係最重要嘅，咁所以如果我係睇淡瑞郎，同埋事實上亦都我覺得冇乜理由睇好瑞郎咯。第一，你個息率咁低；第二，瑞士央行係擺明要撳住瑞郎，即係佢要通脹啊嘛，但係你而家通縮啊嘛，-0.1%喎，咁你係咪要即係瑞郎要弱啲咧？咁樣，咁所以即係整體個走勢係不利瑞郎嘅，咁所以就以沽為主啦。咁如果你穿底嘅，譬如穿呢個近期呢個低位啦，0.8055啦嚇，呢個低位0.805，甚至穿係4月份嗰個低位啦，其實差唔多幾多啫，0.8039，咁你擺低啲咯，就算擺到0.799咧咁樣，或者唔係咁多0.880，即係總之低過呢個位啦，低過呢個位10點子啦，過外啦。咁同埋你就算揸住 Dollar Swiss， 喂，而家嗰個息口即係個息差，如果佢減息嘅話都4厘幾喎，咁Seed.com 應該俾到幾唔錯嘅息，好似8蚊港幣0.1手啊，即係或者我點講咧？如果你係正常嗰一手，即係80蚊一日。咁你咪坐住喺度收息咯，我覺得呢啲位我都冇所謂，即係呢啲真係嗰啲叫財色兼收，我成日講啊嘛，真係正啊，唉，即刻整翻兩手先啦。咁上面你就望住咯，因為如果呢個係二浪嘅話，三浪就一定破呢個頂嘅，嚇必破呢，佢條 rule 係咁樣嘛，三浪係最強噶嘛，嚇咁你話8.4幾啊，一定穿啦，咁所以即係咁樣計的話，就算我雙底度上去啊，803、804、300點，你咪抹上去300點咪0.88啦，差唔多。咁所以嗰個幅度或者即係潛在嘅獲利空間咧，即係揸呢個 Dollar Swiss 係大嘅。好，都收到啦。嗱，咁啊頭先 Patrick 哥都講財色兼收，咁至財色兼收，咁就我即係睇下可唔可以把握到機會啦。開條路俾你啊，已經。係啦。咁我哋咧 Set.com Forex 咧6月份有個開戶優惠嘅，咁基本上咧只要開得到戶口咧，30日以上咧就已經有300蚊嘅現金 coupon 噶啦。咁咧只要做夠吹咧 ，total 會有8500蚊，加埋開戶嗰下300蚊就 total 8800蚊嘅。多啊？係㗎，我都係㗎。諗下先。咁啊詳情咧可以。而家好難揾啦，真係。總之有啲咩問題或者即係都可以 call 翻我哋39238088揾翻我哋嘅。咁另外我哋 Set.com Forex 咧都有好多節目係 keep 住係繼續為大家提供資訊嘅。咁我哋下個星期六6月28號咧都會有個 seminar 就講翻第3季啦嚇。咁就投資即係關於股票、金、外匯成個嘅走勢。咁我哋都請咗啲重量級嘅嘉賓幫我哋去分析翻嘅。咁個時間地點我先講咗啦，6月28號星期六日嘅下晝2點喺呢個尖沙咀嘅海景嘉福洲際酒店嗰度嘅。咁如果有興趣報名嘅話，都可以揾翻我哋，咁就 OK 嘅啦。咁就當然都大家如果喜歡呢個節目嘅話咧，都即係 Patrick 咁即係仔細嘅分析，中意嘅話咧就俾個 like 我哋，亦都 subscribe 翻我哋個頻道 ，share 俾其他朋友。OK， 咁我哋下期嘅節目繼續，Patrick 哥，我哋指點迷津，我哋傾下偈上嚟。金融市場唔好咁緊繃咯，我覺得。係，所以 casual 少少啦，大家都咁就希望就係揾個機會去潛伏伏擊，係啊，好唔好啊？OK，多謝晒你。冇講。OK，好，拜拜。
我唔要俾人割韭菜，最好收工咧仲有得繼續炒。B 市咧仲想有錢賺。師傅，你有冇嘢可以幫下我啊？Set.com Forest 一次過滿足你3個願望。嚇，咁堅咁出奇？會時呢就冇人可以一手控制㗎。由亞洲到美國市，24小時都有得炒，仲可以買升同埋買跌添。見係你，私人剩多個錦囊俾你啦。而家嚟 Set.com Forest 交易外匯1世免佣，仲有開戶迎新優惠等緊你。仲唔嗱臨開定個戶口？機會話嚟就嚟 Set.com Forest。